哇！咁快已經12月咯喎，咁係一個慶祝嘅日子啦。咁我哋咧就特登搜購咗一啲好特別嘅禮物咧送俾大家嘅。咁係一個美容梘，喺裏面有金箔嘅。咁佢有硅膠原啦，同埋亦都有蜂蜜嘅。咁非常護膚咧係好好嘅。咁我同卡文咧，我嘅拍檔咧，大家都試過嘅。咁啊，哇！未試過一個香梘咧，沖完涼之後咧，係2-3個鐘咧都聞到嗰個香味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。佢裏面咧係有一個膠套啦，咁你可以咧入喺裏面咧嚟用咧，咁就更加可以去咗啲死皮嘅。咁啊香味咧真係香得好緊要啊！嗱，我呢個咧仲有膠紙包住嘅，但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，係有金箔嘅，即係閃靈靈咁樣嘅。咁係特登送俾大家嘅呢個慶祝節日。咁可以去我哋嘅網址度參考下我哋嘅推廣活動。咁最緊要咧愛惜自己，愛惜生命。咁你最緊要你錫自己，因為咧生命無常啦。咁希望大家咧盡量咧可以有一個歡愉嘅感覺嘅。